咁我今日咧就教大家咧，解呢一個二次方程。咁但係解二次方程咧，其實都有好多種方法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示範一種咧，就係稱之為因式分解法。咁我哋先睇一個例子先吓。譬如 x 次加5x 加4等於0。咁呢一個咧稱之為二次方程。咁二次方程咧最主要咧有3個項啦，有二次方啦、一次方啦，同埋有一個常數項。咁我哋如果將呢幾個項咧搬到去左手邊，而右手邊寫成等於0嘅話咧，咁呢條數式咧就會變成咧係稱之為二次方程，係喺一般式嘅表達形式裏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示範因式分解啦。咁我哋因式分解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將嗰個左手邊嘅代數式咧，就會寫成兩個括弧相乘。咁個括弧相乘裏邊要裝啲咩嘢咧？咁其實第一個數咧，每個括弧嘅第一個數都應該咧乘起嚟之後咧，就會等於 x 二次方嘅。咁我哋就諗啦，究竟乜嘢數乘乜嘢數會等於x 二次方呢？咁樣究竟呢兩個位置要填啲咩嘢呢？咁樣咁好自然就係會係 x 同埋 x 啦。咁跟住落去呢，我哋就再諗下啦。後邊嗰個數字常數項4，咁其實就要諗下，咦，4有咩組合乘起嚟呢？要會係等於4呢？咁樣咁一乘4啦，一係2乘2啦。咁如果1乘4嘅話呢，咁即係話呢個係1，呢個4。咁一係就兩個都係正，一係就兩個都係負，咁乘起嚟先會正死噶嘛。咁我哋試個正數先。好啦，嗱咁跟住落去呢，我哋就去驗算下咯。咁其實呢，當我哋填完呢個呢，就唔係就咁做完就算噶啦。我哋就要去睇下，咦，究竟呢一個究竟啱唔啱呢？咁好簡單，嗱，我上堂呢就教大家哈哈笑樣嘅。咁哈哈笑樣呢，即係話呢，呢兩嚿嘢相乘，呢一個呢就會等於正1個 x 啦。呢兩嚿嘢相乘呢，就會等於正4x 啦。咁夾埋咪即係正5x咯。咁所以呢，呢個做法就啱嘅。咁所以同上面嗰嚿嘢一樣啦。咁即係話呢 x 加1乘 x 加4會等於0。咁我哋就會拆成兩邊。咁所以呢，就會 x 等於-1啦，或者 x 等於-4啦。同學明唔明白呢？咁 x 等於-1或者 x 等於-4呢，就稱之為係呢一個二次方程嘅解啦。